首先代表亨地康康，多謝大家出席今日嘅活動，一齊見證亨地全新第6代 Elantra 登陸香港。來賓你好啊，多謝你哋來到我哋呢個今日 Elantra 嘅開張典禮啊！咁其實頭先蕭都講咗啦，即係其實我哋代表韓國咧，其實應該除咗引入更加新穎嘅車俾俾香港嘅車迷認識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要有個責任去 promote 個韓國文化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大家睇到我後邊身後 break 咗。多謝咁多位傳媒朋友今日上面嚟臨我哋 Elantra 嘅 launch event 啦。咁其實大家如果屈指數一數，如果呢一代嘅 Elantra 啦，我哋樓體雕塑萬兩個月嘅 Elantra 果然潮味十足。咦，車入面咧好似有啲嘢喎。都喺度咧祝願亨地咧嘅銷量咧節節上升，thank you。